大家之前唔少廣東人中意玩翻兩手噶啦，什麼啤牌啊、麻雀啊、天九啊、翻攤啊，形式十分之豐富嘅。但係大家可能唔知噃，原來好多粵語嘅俗語呢都同呢啲玩法有關嘅噃。譬如話形容互不相識叫做三唔識七，嚟自天九嘅。事關三同埋七呢，喺天九裏邊合埋叫做密十，輸硬嘅。所以一旦攞到三或者七呢，啲玩家就會大叫話三唔識七，三唔識七，希望呢就唔好摸到對面嗰隻。又例如形容唔緊要嘅人叫做二打六，咁呢個詞係嚟自於翻攤，事關翻攤呢就開四範嘅，一就係莊家坐正中啦，二四喺兩邊，而二同埋六呢結果係一樣嘅，所以就取呢個坐唔正嘅意思，用嚟形容嗰啲唔緊要嘅人啦。仲有形容賴死唔肯認輸叫磨爛蓆，咁呢個呢出自路邊嗰啲鋪裝蓆就開個檔口咁事關有啲人呢輸咗唔肯走，連個蓆邊都磨到爛晒噶啦，咁所以叫磨爛蓆。咁正因為我哋粵語文化同打牌就好有淵源嘅，所以就特別向大家推薦呢一副粵語啤啤夫。咁呢一副啤呢，每一張牌上邊都有一個粵語嘅俗語俚語，可以一邊打牌一邊了解粵語文化嘅。咁如果唔明白呢，仲可以數碼聽音頻講解，寓教於樂，一舉兩得，可以講係了解同埋傳播粵語文化嘅首選文創嚟嘅。我歡迎各位呢點擊下方嘅購買鏈接，如果鋤啲買一副，慣蛋就買兩副